好啦，好歡迎大家又嚟聽我講呢個中西人民精神。咁我哋上次呢就講到呢個呢西方文化啊，我哋中國現代嘅中國人啊應該如何去接受呢個西方文化呢啊，咁樣就講到呢啊，就其實我哋呢都要呢重視啊，一樣呢都要重視呢個西方古典古希臘嘅文化啦，或者呢個西方中古時期嘅文化，我哋都要睇嘅，唔能夠淨係睇下呢個呢西方現代嘅文化，亦都唔可以淨係睇現代西方裏面嘅其中一派，譬如呢個英美淨係講英美嘅自由主義咁樣呢就唔係幾夠全面，唔能夠呢個呢有呢個涵蓋呢個西方文化嘅精神氣概唔能夠有呢個通古今之變所以我哋要講嘅呢就係話就係要了解埋呢個西方呢個古希臘同埋呢個呢中古時代嘅文化精神但係我哋上次講到呢呢個其實而家呢我哋好多人嗰個睇法都仍然呢仲係以為呢呢個現代呢就一定呢係比過去進步嘅現代一定呢好過以前嘅古代就一定差啲嘅越現代呢就越進步而家仍然仲好多人呢呢種咁樣嘅睇法嘅認為呢種呢種所謂呢個直線嘅直線進步嘅一種文化觀呢、這個咁樣即係呢種呢就係由時間嚟到去睇一個文化有冇價值就由時間嚟到去睇越係現代嘅越係後期嘅時間呢越係好嘅呢個由時間嚟到去睇時間不斷向前就越有價值咁樣嘅睇法但我哋其實諗返轉頭呢呢種時間不斷向前呢種概念呢其實本來呢係冇咩價值意義喎時間是一種客觀的一種變化本來是沒有什麼特別的價值意義的這個那是不是真的越現代就越有價值呢所以這個呢到了這個二十世紀已經有很多西方的思想家呢這個深思遠慮提出一些不同的講法認為要復古開新這個其實西方的思想家已經反省到這個問題不一定就是這個呢越現代就越好古代就不好未必一定是這樣的這個我們見到譬如現在這些所謂二十世紀的一些新的一些西方的思想家例如這個講現象學或者講後現代那類的思想家呢很多時候呢都有這種所謂復古以開新的一種講法咁所以呢如果中國嘅知識分子中國現代嘅知識分子如果我哋仍然都認為係要趕上西方最新嘅思想先算好嘅咁其實呢我哋亦都要知道咁樣嘅思想即係因為呢我哋呢個西方我哋接受西方文化思想呢好得意㗎呢個現代嘅中國知識分子呢總係呢想這個呢趕希望呢追到這個西方最新派的思想的因為其實呢很得意的即是其實我們中國文化思想呢未曾經歷過西方那種文化思想的變化但是呢總是呢很想呢追到呢西方最現代最新的思潮所以當年這個共產主義是因為一種呢反對西方資本主義的一種最新的思潮所以這個呢中國知識分子呢就很想引駕入來中國這個也都是在這樣情況底下希望呢追到呢個最新嘅思想咁嘅情況底下嚟到去推展出嚟嘅。如果中國人都仍然仲係咁樣認為你追到西方最新嘅思想先算係好嘅。其實現實上亦都的確係咁樣啦好多呢個知識分子呢而家好鍾意讀啲最新嘅思想。咁樣呢其實呢我哋呢可以咁樣嚟到去同呢啲知識分子講呢個二十世紀
西方文化思想大體上呢，正正是力求重新回到古希臘中世紀的一種精神理想。我們看回這個呢，西方現代的文化思想呢，我們發現他們本身最新的文化思想其實都有一種復古開新的一種想法，他們都是想重新回去到這個古希臘中古，講回以前的一些精神理想，由這樣來對去看人類的過去，然後再構想將來，這樣呢會不會比較好一些，全面一些呢？不是一種直線的一種向前進步的一種講法呢，簡單的直線的講法呢。我們見到譬如這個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後，這個斯賓格勒的悲觀主義歷史哲學的講法，斯賓格勒呢就是這個德國的歷史哲學家，有本書叫《西方的沒落》，就是講這種所謂這個悲觀主義的歷史哲學的，這個即是這個人類這樣的歷史這樣發展下去不一定好的，這樣呢，斯賓格勒這種悲觀主義的歷史哲學這種觀念其實怎麼來的呢？其實呢就是古希臘的一種所謂命運的觀念，其實呢就是來自這個呢西方古希臘的命運的觀念。西方古希臘有一種看法呢，就認為呢這個命運呢是主宰人生的，命運主宰人生，所以古希臘呢很著名的就是有些所謂命運的悲劇嘛，例如這個所謂伊迪帕斯王那些很出名，所謂命運的悲劇，整個人生無論你怎麼努力都好，都是被這個命運所主宰的，這個，所以這種呢悲劇主義的歷史哲學，這樣呢就個睇法呢就正正呢就跟剛才那種直線認為現代好過古代那種睇法呢就好不同了，因為那種呢現代越來越好，那種這樣的睇法呢其實呢就是屬於樂觀主義的歷史哲學，人類呢一路向前發展是越來越好的，這樣這個所以斯賓格勒的這種睇法呢就是悲觀主義的一種歷史哲學，正正就跟這種樂觀主義的歷史哲學是相對，他這種看法呢就認為這個呢人類文化的發展呢其實呢好像人的生長一樣的，一樣是有這個呢生老病死的過程，這個而且呢他說呢這個現代的大都市化和這個工商業化的世界呢其實呢並不是真的呢現代才出現的，並不是一些新鮮的事物，其實這些所謂大都市化的社會或者工商業化的世界這個呢以前呢其實呢也都曾經出現過的，這個所以這個呢其實呢不是說呢全部這個發展呢都是一種直線向前進步的一種發展，所以呢他認為這個所有民族的文化呢其實呢都是要經過這個這樣的階段，然後呢就慢慢步向死亡，是一個生老病死的過程，西方文化都是一樣的，這個即是他有個生長，跟著他開始強壯繁榮，跟著開始有毛病，有毛病呢跟著就慢慢就步向死亡，這種一種步向死亡的精神，這個也都有所謂這個叫做浮士德文化的精神嘛，歌德的浮士德呢雖然是講這個呢用這個靈魂和這個魔鬼交易，但是浮士德那個生命呢其實呢是充滿著理想的嘛，追求真實充滿激情的嘛，所以呢在這個斯賓格勒的西方的沒落裏面呢將這個浮士德
嘅精神啊，就視為西方文化嘅人格原型啊，精神象徵啊。浮士德精神咧，就係呢種啊不斷懷疑、批判、反思、創新啊，自強不息嘅表現。去到最後啊，魔鬼都冇攞走佢嘅靈魂，而係俾上帝攞走啊。這個就是精神的必然的一種結果，所以這個斯賓格勒就是認為這種是一種浮士德的文化精神。斯賓格勒說這個西方的近代文化，說這個浮士德精神，認為這個浮士德精神在近代是一種最高的表現。這個不過這個呢，其實這種精神呢，正正浮士德精神這種所謂最高的表現呢，其實就是代表著一種很英勇地來到去接受西方文化的必然死亡，因為他認為這個呢西方文化呢總是會亦都會步向死亡，浮士德精神就代表了這種呢很英勇地去接受這種發展這種精神。所以這個呢斯賓格勒的這種這樣的西方的沒落的看法呢，正正也是反省這個呢西方文化的發展是不是就一不斷向前呢，他就是其中一個呢西方的思想家這個提出一些呢不同的想法，這個不是一定不斷向前就好的一種這樣的想法另外第二個哲學家啦，就譬如呢個桑塔耶納，桑塔耶納咧就係喺西班牙出世，九歲就移居咗去美國，十九歲之後咧就讀呢一個哈佛大學，27歲就攞咗個哲學博士學位，呢個晚年咧就喺羅馬定居，呢個咁佢咧就係一個著名嘅哲學家啦，咁樣佢咧就係是這個所謂批判現實主義和這個自然主義的代表人物來的，湯沙桑塔耶納這個他的哲學的精神呢就是要求人呢是恢復回這個古希臘對自然的一種虔敬和這個對理性的一種觀照，即是希望人呢回去一種呢古希臘的一種精神理想即是他的看法呢就是希望現代人呢能夠恢復一種呢古希臘時期的一種精神理想他反對現代人呢只是一味追求征服自然即是現代文化其中一個很著名的一種特徵呢就是呢要求征服自然認為人的能力呢越來越強大，尤其是這個科學科技的發展越來越強大，人呢是能夠做到這個大自然的主宰，人呢可以主宰自然改變自然征服自然桑塔耶納的看法呢正正呢就是這個反對現代人只是一種呢追求征服自然以為這樣就是進步的一種看法他亦都反對浮士德精神，反對人類的一種自我的誇大所以呢他都是其中一個哲學家呢是這個要求呢恢復回一支古希臘的精神的一種看法另外呢譬如有第二個一個德國的哲學家這個德國的哲學家這個文化主義的代表人物斯普朗格這樣他的文化哲學呢亦都是向往這個古希臘人的一種和諧的精神的跟這個桑塔耶納有些接近這個是另外一個也都是譬如這個胡塞爾這個胡塞爾都是一個德國的哲學家這個現象學講這個呢超越自覺的純粹現象又譬如這個海德格咁樣海德格呢亦都係呢個德國嘅哲學家啦咁樣呢佢對呢個現象學存在主義解構主義詮釋學後現代主義嗰啲等等都有啲好大嘅影響呢個咁樣呢個呢啲咁樣嘅德國嘅哲學家
啊，佢哋嘅思路咧都係咧慢慢咧要翻去中世紀或者翻去呢個古希臘嘅，啊翻去古希臘嘅啊呢、這個啊。啊，咁樣呢、這個胡塞爾啊、海德格啊，佢哋咁嘅都係有啲咁樣嘅方向嚇，呢、這個海德格所講嘅存在正正咧佢嗰個思路咧、就係、是、咧呢、這個咧嚇翻去呢、這個要翻去呢個中世紀同古希臘嘅嚇呢個啊，嗱、這、呢個即係大約介紹一下呢個所謂呢、這個嚇呢、這個啲德國現象學啊嗰啲講法啊呢、這個嚇嗱呢個胡塞爾提出嘅現象學原則咧嚇呢個啊即係叫做嚇面向事實本身啊嘛嚇面向事實本身啊面向事實本身咧有兩層意思嘅嚇啊第一層咧就是、所謂冇前提性啊第二層咧就係、是、呢個所謂嚇現象學嘅還原。所謂呢個冇前提性嚇，呢、這個咩叫冇前提呢即係話呢個啊，即係胡塞爾嘅意思，佢正係認為傳統嘅哲學咧嚇，呢、這個傳統嘅西方哲學咧嚇，都有假設啊，有信念作為前提嘅啊，呢、這個啊為咗生活嘅需要啊、科學研究啊嘅需要啊等等，一定要有前提啊。但係咧，嚴格嘅哲學要求咧啊，佢覺得咧應該係冇前提嘅。啊、所以呢個叫冇前提性啊！呢、這個啊，所謂呢個現象學嘅還原咧，啊呢、這個即係我哋啊用呢個現象學嘅方法嚟到還原翻嚇呢個最原初嘅現象嚇咁、啊、樣嚇咁、啊、樣係乜嘢咧？其實咧佢個方法咧，所謂叫做啊圓覺啊，即係圓覺，即係呢個嚇啊掛起啊，即係個嚇圓起或者掛起一啲嘢咁樣嚇呢、這個啊覺字一啲嘢咁樣。其實嘅意思即係話咧，係我哋由呢個啊直覺之中啊呢、這個啊呈現事物本質啊，佢哋希望咧就由呢個直覺啊呈現翻呢個事物嘅本質出嚟啊，呢、這個叫做啊還原啊本質直覺啊，就係、是、對傳統哲學嘅一種反動喺呢個現象學嘅睇法裏面咧，啊傳統哲學裏面咧有太多假設啊、前提啊嗰啲咁樣啦。咁、啊、我哋去除咗嗰啲假設前提咧，嚇、啊、呢、這個用翻我哋嘅本質直覺啊嚟到去呈現翻啊呢、這個事物嘅本質啊呢、這個傳統嘅哲學認為呢、這個本質咧係唔能夠直覺噶嘛。啊，係要通過啲抽象啊，啲普遍化嘅概念，一啲等級性啊，或者形式性啊嗰啲方式嚟到去了解呢個本質噶嘛。啊，傳統嘅哲學啊，呢、這個、啊、例如阿里士多德嗰、那個哲學咧啊，講呢個定義嘅形式啊有所謂呢個主謂關係嘅形式啊本體屬性嘅形式啊等等啊。啊、用一些抽象的概念、啊、用这个所谓、啊、木等于、啊、茶加缸、啊这个啊、用一些缸木的、啊、等级性来去定义、啊、一些形式性的讲法来去讲本质、啊、来去讲本质、啊这个啊啊、所以说呢人的本质是什么、啊、人的本质呢、啊、是理性，为什么？因为人是理性的动物，他是用这个方式，人是理性的动物这样的方式、啊、来到去、啊抽象的概念、等級性的形式、来到去这个做一个、对人的本质的理解、胡塞爾正正就是反对、这一种、传统西方哲学的一种讲法、这种这样的主张、认为本质呢、不是、事物的本质呢、不是由这种这样的、抽象的、概念嚟到去把握嘅，啊，應該係由直覺啊嚟到去啊掌握啊事物嘅本質咧，應該喺直覺之中呈現嘅，啊，咁所以咧佢咧就話咧，要將傳統嘅一啲講法、傳統嘅觀念啊，先覺知起上嚟，唔好放落嚟住，咁、啊、呢、這個咧就叫做圓覺啦，啊，亦都所謂現象學嘅還原法啦，就係、是、呢個意思啊。有啲咁樣嘅睇法，所以呢一種咧，正正就係對呢個傳統西方哲學嘅一啲反省要求咧嚇，呢、這個翻去一啲咧古希臘嘅精神啊，呢、這個啊，另外呢個海德格都係嘅，海德格認為呢一個事物本身就係、是、呢個所謂叫物自身啦，啊咁認為呢個傳統哲學嘅思考咧就係、是、講呢、這個
現象同呢個本質係相對嘅。啊，呢、這個啊，現象係一個叫表象。啊，呢、這個啊，表象同本質咧係一種相對。啊，呢、這個啊，表象咧係一個對象嚟嘅，係主客對立底下嘅一個對象嚟嘅。啊，即係主客對立係一種思維模式啊，佢一定要喺呢個主客對立呢種思維模式底下啊，先至可以形成一個所謂表象啊。咁樣所謂對象咧就係將呢個事物觀念化嘅一種活動啦。啊，呢、這個即係我哋將佢變成一種對象，呢種咧係觀念化嘅一種活動嚟。即係我哋了解事物，將事物變成一種對象嚟對思考本身啊。呢種咧就係咧將佢咧啊事物咧係觀念化。啊，將個事物變成一種觀念，啊呢、這個啊咁樣呢個正正咧就係、是、呢、這個傳統哲學咧個睇法咧就認為這個呢個咧嚇現象咧係唔可靠嘅嚇、啊，現象咧係唔係咁真實嘅啊，咁啊所以咧要揾個本質出嚟啦，要揾啲真實嘅嘢出嚟，但係咧佢哋嘅想法咧就想喺呢個概念裏邊去揾。啊，想喺啲抽象概念裏面去揾出嚟，想喺啲普遍化嘅概念裏面去揾出嚟，啊，正如頭先所講嘅定義嘅方式啊，咁樣嚟對揾一個真實，啊，咁所以結果咁樣就形成一套咧嚇啲傳統嘅哲學嘅講法啊，或者啲科學嘅機制嚟到去了解事物啊，通過啲抽象概念，通過普遍化嘅形式嚟到去揾啊事物嘅本質，啊，結果就係反而見唔到事物嘅本質嘅，啊，咁所以呢、這個。傳統的哲學知識呢正正就是成為找出事物本質的一些屏障、傳統的方式呢正正呢用傳統的概念方式來到去找這個事物的本質呢出現阻礙出現障礙、所以我們如果要想去找回個本質出來的話呢我們要去除這些屏障、去除這些阻礙、我們一定要直覺到個現象啊，咁先至見到個本質啊！嗰啲抽象嘅概念啊，抽象嘅所謂本質，先至係一啲啊屏障、一啲阻礙啊！即係話咧，我哋而家現代人嗰啲知識越多啊，抽象知識越多咧，嗰、那個屏障就越厚所以現象學佢哋要追求嘅就係呢個事物嘅真正嘅本質。追求事物的純潔性，所以呢是要求去除這些屏障這樣用一些簡單的說法呢就是我們一般人去了解事物的時候什麼是屏障呢我們很多時候呢就以為一個事物有沒有用這個有用性本身呢是個事物的本質以為有用的才算是某一種的事物嗰種事物如果冇用嘅就唔算係咩嘢事物。呢種有用性本身就係一個咧我哋了解事物本身嘅屏障嚟嘅，其實就係、是、呢、這個海德格咧，佢即係認為咧事物本身咧，我哋要了解事物本身咧，其實呢個可靠性咧先至係更加根本有用性就唔係嘅譬如。一對鞋咁樣啦，一個鞋做例子，一對鞋有用噶嘛，佢有佢嘅有用性，鞋係有用嘅，鞋係可以著嘅，可以用嚟行路嘅，可以用嚟保護對腳嘅，或者對鞋做出嚟可以賣錢之類咁樣等等啦，可以保值你中意點都得咁樣呢啲咧都係屬於鞋嘅有用性。都是一些對鞋的知識是一些抽象知識來的、這個但是鞋的可靠性是什麼呢就不知道了就不可知因為呢可靠性就不是由這個知識來去表達的是要靠直覺的這樣呢海德格認為呢其中一種方式呢就是所謂藝術的表達呢種直覺靠直覺嘅方式嘅其中一種方式咧，就係藝術嘅表達，例如畫畫用畫嚟到去表達鞋嘅可靠性本質可能更加接近嘅本質呢、這個人喺睇一幅畫嘅時候，可以直覺到呢個可靠性嘅本質，
即係有幅畫係畫嗰對鞋出嚟，畫呢對鞋嘅時候咧，啊佢咧能夠透過呢幅畫咧表達到呢對鞋嘅本質。咁咧，我哋睇畫嘅時候咧，就係靠一種直覺，就唔係靠一個啊經驗嘅分析，唔係睇下對鞋咧幾錢啊，呢對鞋咧可唔可以行山啊，可唔可以用嚟跑步啊，嚇就唔係咁樣啊呢個啊。啊，唔係用一啲知識概念，唔係睇佢嘅有用性啊呢、這個啊啊咁、啊、所以呢、這個海德格對呢個傳統嘅形而上學啊，同埋呢個知識論咧，都係採取呢個否定嘅態度啊，認為咧啊傳統嘅嚇啊呢、這個西方哲學嘅講法咧啊係唔能夠揾到呢個本質嘅啊。嗱咁咧，呢個咧就係譬如呢個係呢種咧就係一種所謂嚇比較簡單咁樣介紹呢、這個現象學嘅睇法啦。啊，胡塞爾同海德格嘅啲思路啦嚇呢個。嗱咁啊，唐君毅先生咧正就係認為呢個胡塞爾同埋海德格嘅思路咧啊呢種咁樣嘅思路方式本身咧就係翻去中世紀同古希臘嘅一種方向嚟嘅。啊！呢個啊，佢哋呢種反省嚇，呢、啊這個啊現代文化嚇、啊、現代哲學啊嘅方式嚇呢、啊這個啊咁樣呢、這個天主教啊，亦都有出現所謂新多瑪主義啊嘅講法啊。新多瑪主義咧，亦都係回歸中古嘅一種睇法嚟嘅啊。呢、這個啊，因為多瑪斯主義嚇係、啊、一種嚇、啊、中古嘅一種睇法嚟噶嘛啊。呢、這個啊。咁、啊、所以而家咧，就算係天主教本身、啊、都咧有一個咧所謂二十世紀哲學嘅一個大潮流啊！啊，呢、這個所謂新多瑪斯主義咧嚇，亦、啊、都叫做所謂叫新經院主義嚇，喺、啊、天主教裏邊有教皇大力支持嘅，呢、啊、個培養出一大批嘅天主教嘅神學家嚇，係、啊、當代哲學神學裏邊嘅一個、啊、主要思潮之一啊。嗱咁啦，譬如呢個啲咩代表人物，例如有呢個法國哲學家、神學家啊，馬里坦啊，馬里坦咧就係想重建呢個中世紀啊阿昆那多馬斯嘅五種上帝存在論證嘅講法。啊，呢個好出名噶嘛，因為呢個阿昆那多馬斯嗰個上帝存在嘅論證咧係好著名嚇，到而家咧仍然好多人用緊啊，證明上帝存在啊，例如呢個宇宙論嘅論證啊等等啊嗰啲。啊！但係亦都俾好多人批評啊！呢、這個啊，咁而家呢個啊，法國哲學家嚇、啊、馬里坦咧，正想重建翻嚇呢個中世紀嘅呢啲咁樣嘅論證啊例如呢個宇宙論嘅論證啊，宇宙論嘅論證就係由呢個因果關係裏邊咧啊嗰、那個有限性嘅推論、啊、推論出第一因啊，呢、這個第一因就係上帝啦咁樣。啊！呢、這個世界嘅事物都有原因嘅啊！呢種有原因呢種咁樣嘅推論咧，可以無限咁向後追溯啊！但係佢個追溯唔可以無限噶嘛啊！咁所以咧唔可以有啊，唔可以冇呢個第一因噶嘛咁、啊、所以呢個第一因就一定係上帝啦咁樣噶嘛啊！呢、這個啊啊咁如果冇第一因咧，就冇世界噶。但係而家現實上邊我哋係有世界噶嘛，所以第一因必然存在啊！呢、這個第一因咧就係上帝啊！啊，就係咁樣啊，開始講呢一種啊，呢、這個所謂呢、這個、啊、宇宙論嘅論證噶嘛，嗱、啊、宇宙論證咁嚟。不過呢個宇宙論嘅論證咧，啊，亦都俾人批判噶嘛，啊，呢、這個俾好多人批判噶嘛，宇宙論嘅論證咧，啊，嗰、那個論證嘅前提咧，啊，就係認為呢個世界係有因果系列嘅，啊，而呢個因果系列咧係有限嘅，啊，一定有一個起點嘅。啊！而呢個起點咧，啊，就是、所謂第一因啊，就係、是、呢個所謂上帝啦咁樣啊，咁樣呢、這、一個有個前提啊，呢、這個論證一定先有呢個前提，先有呢個咁樣嘅論證啊。但係呢個假設嘅前提咧啊，其實咧本身就已經暗藏咗個結論，就係、是、咧一定有第一因啊嘛。呢、這個假設性嘅前提本身其實已經有結論喺裏邊嘅，基本上啊呢、這個。嗱咁樣呢個宇宙論嘅論證咧，其實咧啊來自呢個古希臘嘅一個因果觀嘅啊，呢個因果觀嘅睇法咧，其實係啊亞里士多德嗰度開始嚟噶，相信呢個世界咧有因必有果，有果必有因嚇，而個因果關係係固定嘅，係一種線性嘅關係嘅啊呢、這個啊啊呢、這個啊，不過咧呢種睇法咧
到近代呢又開始呢被人批評啊。這個討論呢比較多啊，這個啊，咁樣我諗今次呢就講唔曬啊，下次呢繼續同大家討論下呢一個咁樣嘅理論嘅發展啊。今日講到呢度，好多謝大家。